事就嚟開始啦，我哋快啲撳呢個訂閱掣去支持呢個頻道，等我哋可以有多啲故仔聽。小樂的一天，情緒大冒險。今日係小樂嘅生日。朝頭早起咗身之後，佢收到好多禮物。小樂攬住啲禮物，心情好到不得了。小樂心諗，有咁多玩具，我好開心啊！小樂而家嘅心情係點呢？收到禮物當然會開心啦。小朋友，你哋會喺咩時候會覺得特別開心呢？小樂食完早餐，佢攞咗一件新玩具返學校玩。突然有另外一個小朋友走過嚟，一手就搶走咗佢嘅玩具。小樂皺起個眉頭，好嬲咁要搶返。小樂心諗，點解要搶我嘅玩具啊？我好嬲啊！俾人搶玩具，你哋會唔會嬲嘅？嬲嘅時候，我哋又可以點樣做呢？今日小樂參加咗學校嘅跑步比賽，比賽開始啦！小樂同另一個小朋友都跑得好快，兩個都就嚟跑到終點線，大家都跑得好快，好接近。小樂好想贏呢個比賽，佢滿頭大汗。小樂心諗，我個心卜卜跳，好緊張啊！小樂係咪好緊張呢？你哋有冇試過緊張嘅感覺啊？放咗學，媽媽買咗一杯雪糕俾小樂食。小樂一路食住雪糕，一路就跳嚟跳去。點知，啪一聲，雪糕跌咗落地，仲溶到一地都係。小樂耷低頭，眼淚都忍唔住流落嚟。小樂心諗，我好唔開心啊！點解小樂會傷心呢？如果你哋跌咗杯雪糕，你哋會點啊？小樂返到屋企之後，佢好想快啲俾爺爺知道佢喺運動會上跑第幾，但係佢走得太快，一個唔小心，砰一聲就將一個花瓶撞跌咗落地，碎晒。小樂揞住個嘴，眼睛擘到大一大。小樂心諗，慘啦，打爛咗個花樽，我好驚啊！究竟小樂驚緊啲乜嘢呢？做錯咗嘢嘅話，又可以點樣做呢？小樂即刻跑入去爺爺間房，點知見到爺爺病咗，瞓喺張床上面。小樂企喺床邊，靜靜咁樣望住爺爺。小樂抱住雙手，心入面好難過。小樂心諗，爺爺會唔會好返啊？我好擔心啊！
擔心係點嘅感覺呢？你哋有冇擔心過邊一個啊？小樂跟住跑去廚房揾媽媽，一隻蜘蛛突然間跳咗上佢隻手度，小樂望到隻蜘蛛嚇咗一跳，跟住大聲咁尖叫，佢嚇到都唔記得咗入嚟廚房做乜嘢啦。媽媽就叫小樂快啲出去外面同細佬玩玩具。點解小樂會尖叫呢？見到你哋驚嘅嘢，你哋又會點樣反應呢？小樂攞咗盒新玩具，好專心咁喺度砌積木，一座好高好靚嘅城堡就快砌好啦。點知細佬走過嚟一撞，將啲積木推冧咗，成個城堡即刻散晒跌晒落嚟。小樂睇到佢個城堡散晒，再忍唔住心裏面嘅壓抑，佢握實佢個拳頭，發狂咁樣大聲咁嗌：走開！我討厭你！然後將其他嘅積木都推冧埋。小樂心諗：我受夠啦！點解小樂會發狂嘅？當情緒爆炸嘅時候，我哋又可以點樣冷靜落嚟呢？小朋友，喺一日裏面，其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情緒，開心、憤怒、緊張、傷心、害怕、擔心、驚慌，或者係發狂，全部都係正常㗎。最重要嘅係我哋學識講出自己嘅感覺，學識點樣慢慢冷靜落嚟，同大人、朋友一齊咁去諗辦法。小樂發完脾氣之後，佢停咗一停，媽媽坐喺佢身邊，溫柔咁同小樂講。媽媽話：我見到你好嬲，好唔開心，我哋要一齊慢慢冷靜一下，好唔好？媽媽同小樂講：我哋可以用3部曲去幫自己冷靜落嚟。第一步，我哋先停一停，平靜一下心情。第二步，我哋可以深呼吸一下，慢慢咁吸氣，呼氣。第3步，你可以講出你嘅感受嗎？小樂細細聲咁同媽媽講：我頭先真係好嬲啊！我個城堡砌咗好耐㗎啦。媽媽點點頭，多謝你講出嚟同我分享你嘅感受。媽媽就問小樂：我哋而家可以點做呢？小樂諗咗一諗，望住地上面嘅積木。小樂話：我想再重新砌過一個城堡，但係要叫細佬唔好撞埋嚟。
小樂開始重新再砌高啲積木。今次佢慢慢嚟，心情都冇咁亂啦，身體亦都冇再咁繃緊，而且重新再帶住愉快嘅心情去度過呢一日。情緒係冇對或者錯嘅，行為係可以學嘅。小朋友發狂唔代表係做錯咗，冷靜係一種需要練習嘅能力，幫助自己再次擁有愉快嘅心情。